跟住落嚟係播映江生牌生粉冇錢特約 Anson Kitchen。好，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呢個 Ian Kitchen 啊！因為咧江業生就唔舒服，所以今日我就代班。咁好啦，咁今日教大家整咩咧？我哋首先咧就煲咗個湯先啦，因為煮飯咧多數煲個湯先嘅，咁你一路掉佢喺度煲，咁就唔使理佢啊嘛。咁我哋今日煲咩湯咧？大家可以睇到呢啲材料啦。咁我哋呢度兩粒蜜棗嘅，咁煲湯之前咧，咁就煲啲水啦，加蜜棗落去。好，我而家加啲水落個煲度先。咁咧今日咧就將會同大家煮呢個三餸一湯咁樣嘅，呢個就係瘦肉啦，攞嚟煲湯嘅。咁好多人就攞豬骨嚟煲湯嘅，咁咧但係咧我就中意用瘦肉，因為咧豬骨咧就太多油啦，咁用瘦肉咧就會好少少嘅，健康啲啦，唔知飲太多油。咦？喂，呢位先生你做咩事？咩啊？我病好耐喎。咁唔介紹啊，呢個你哋都識嘅。夠未啊？啲頂頭。夠未啊？啊，你平時冇呢個煩惱？啊，你又話 Tiger？唔係啊，呢度。你話 Tiger？呢度。你話 Frankie？你話 Tiger？差唔多。呢度。佢完全唔理我，佢話 Tiger 啊嘛，佢話你係 Tiger。嗱，咁湯啊你搞嗱，我呢邊切住嘢先。嗱，喺呢個切住嘢咁悶嘅環節咧，大家係可以即刻去邊睇睇我哋啱啱買餸嘅狀況，都相當之經典啊！睇片。而家去買餸，去煮呢一個三餸一湯。首先講明啊，我係完全唔識煲湯㗎。因為而家疫情嘅關係咧，我哋就選擇唔去街市啦。但係我就擔心 supermarket 係冇蜜棗買嘅。冇嗰個嘅話，個湯係咪都可以成立咯？成立嘅冇咁甜咯。係啲 fans 望到你都會好甜嘅。我係喺啲片度係要講下呢啲嘢㗎啦，講下呢啲嘢撈唔到落去嘅，係咪先？大家最近我有聽過啲朋友講話，佢屋企好難去買餸，因為真係好多地方都有確診者啦，同埋有高危啦。咁佢哋就依家上網買餸就變咗，咁我覺得都幾方便。咁上網買嘢係方便嘅。咁而家其實好多品牌都做網店生意。有啲賣衫㗎，賣衫嗰啲啊，即係好容易買到嘅，即係你撳幾個掣就買到啦，即係啲選擇有好多咯喎。唉，我嗰日睇拍嗰條 Q&A 嗰條片，我自己都大意講錯咗啲嘢，即係啲人問我最中意嘅牌子，咁啊梗係 Independent 同埋呢一個虎仔嗰個係咩啊？同埋呢一個 Supreme 啦。好啦，我哋傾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一陣間就買餸再講啦。Bye dude，咁啊買我哋呢個三餸一湯嘅材料啊，煲呢一個青紅蘿蔔豬展湯啦。豬展我冇講過豬展，我咪同你講唔要豬展要瘦肉咯。我一陣間開翻個 message 俾大家睇，我一陣間開翻俾大家睇，佢明明係講豬展㗎。我而家即刻開出嚟。跟住仲有呢個 XO 醬西蘭花炒大字啦，洋雞翼啦，炸啲金菇肥牛粉絲煲。咁我哋就煮呢幾味俾大家。睇下先，你俾個咪嚟。個湯唔使豬展，要瘦肉。 OK， 好唔該晒，原來真係要瘦肉啊！好 ，thank you。正式出發，開始。開始有心跳，嚟啊！買餸最驚恐著石路，食咗有毒魚頭。咦？買埋哈密瓜。佢依家啟動咗佢嘅購物模式。喂，我哋睇呢個 menu 買佢先好唔好啊？但係佢有苦瓜嘅，點解呢一個？呢個唔係苦瓜，係佛掌瓜喎。真係識啲嘢喎，又真係佛掌瓜喎。佛手瓜同佛掌瓜係咪真係一樣咧？你隻手咪你隻掌，但係呢個會冇誠意啊。我覺得佢好方便，我哋揀一個方便嘅方法啊嘛，我哋。好咯，你話事咯。我需要一個呢個三色椒，金菇金，一包兩包。包都夠。哇，正！嗰度有啲一碌碌嘅粟米買，唔使買咁多咯。你買粟米做咩？我養呢個喺雞入邊㗎，係咪好有諗法啊？粟米粒啦啫。蘿蔔講錯咗，幫我揀碌細細地嘅，佢咁精幹就係佢啦。佢依家呢一個西蘭花嘅包度咧，就好似平時結婚嗰啲咧，姊妹咧拋嗰啲花球就好似咁嘅樣㗎啦。1、2、3，掉！哇，咁貴嘅！我覺得炒得出嚟靚啲就西蘭花嘅。我想揾啲雞翼係，不過摸下嗰啲係咪好硬？咁你擺一陣翻到去都咩啦？要2 pack。佢又開始睇啲唔係好關今晚事嘅嘢啦，我唔食。
做一個有責任嘅消費者，唔啱嘅嘢要擺翻去原處。如果係靚啲嘅，即係佢都係瘦肉嚟嘅。好啊，我唔識啊，因為煲湯嘅話，通常煲湯唔使抹咁靚。咁我呢度睇緊啲咩咧？我哋而家又話呢啲就係煲湯瘦肉咯，全部煲湯瘦肉。好啊，咁你揀啦，中意嘅係咪？就呢盒啦。多謝晒。我哋煲湯都用黑莓。肥牛喺呢度買埋我哋。由於最近疫情嘅關係咧，大家冇公開要拗老底，都係唔好買咁貴啊。呢個咧，好就呢個啦。嗰啲我見到，sorry， 嗰啲我上網見到嗱，有啲人話用沙爹醬又得，有啲人話用沙茶醬都一樣得。你有做功課 Of course， 我係用沙茶醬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佢行下咧，又唔知一隔離睇緊啲乜嘢啦。依家翻緊嚟啦。啱啱話呢啲嘢未搞掂，佢而家又睇埋啲無謂嘢啦，開始。我要一個呢個蜜糖啦，整雞。喂，沙茶醬係咪呢一個啊 ，baby？沙爹醬嚟嘅。 Sorry， 喂，佢呢個平啲喎，都係要呢個先。咩㗎咩㗎？ XO 醬。係咯，我就係話你唔睇價錢。我天秤座嚟噶嘛，買嘢係唔睇價錢嘅，的確。我話細個嗰啲菠蘿冰咧係膠袋裝住，又釘眼釘。我拆嗰陣時，成啲釘插咗入手入邊。喂，佢真係弱智嘅喎。你話人弱智冇乜說服力。Correct。死啦！我依家戴住口罩都 feel 到好似有啲肥添喎。大姐，有冇個再平啲啊？咁啊就佢啊！煮餸仲貴過出街食。唔係，依家買餸係貴，依家買嘢貴咗好多。啱啱咧我就買咗呢個葱薑同埋蒜頭啦，打啲。跟住仲買多咗嘅呢一個，呢個係蘆筍，咁我就可以釀埋落我個雞翼入邊。依家格價大師陳卓賢又喺度再格過邊一嚿豬肉平啲。你想要支持本地定係來佬嘢？我哋梗係支持本地㗎啦，我哋。哇！嗰陣時咧，我去打天下，即係拍日本沖繩嘅時候咧，日本嗰啲人咧，佢哋劇組嘅飯盒咧就係食呢啲㗎啦。係每一日我哋放飯其實都係食呢啲咧。雖然佢凍咗，我哋等到凍咗，但係其實都好好食。講真嘅，我去日本啲人就係着呢啲嘅。哇！你呢件衫好靚喎。係啊，日式和服嚟㗎。你呢件衫有得賣未啊？拍嗰日未，出街嗰日就有。買單俾錢，買單俾錢，買單俾錢。大家見唔見到呢條隊啊？我諗呢條隊排到過去我哋埋單都應該80歲嘅啦，差唔多。我可能而家行多轉翻嚟就到啊，要唔要我行下？試下跑步。留在彼此的身邊，牽着手再繼續飛。Stephy 嘅跑 online 主題曲啊，我同佢開男排女將，成日唱俾佢聽。教練，我好想繼續打排球啊！我教大家日文啊，長期後邊就係長期 Kimura 咁樣，大家跟我讀一次，長期 Kimura， 長期 Kimura， 係啦，啱。因為個超級多糖，香港係唔會理呢啲噶嘛，你而家都唔理啊？唔係依家都理。你睇下，老闆請客。你可唔可以攞個好啲嘅角度咧？你咁又何必咧？呢啲我都唔會剪入去嘅啦。喂，就剪呢個啫，就剪呢個，就剪呢個。偏偏嗰個係我啲人嚟嘅，你要知道。係我啲人嚟嘅，你要知道。係我啲人嚟嘅，你要知道。不過今日咧第一次咁樣攞住個 cam 喺個超級市場度咁樣一路拍嘢，一路買嘢啦。其實咧都有少少尷尬嘅，因為我咁樣攞起咗個 cam 咧，每逢經過嘅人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會望住我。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。我覺得呢一度睇住我哋咁樣買嘢都幾有樂趣。自從疫症開始，其實我都好少出嚟買嘢啦。咁啊，今次就拍嘢啦，就同阿陳仔出嚟特登就買餸，都幾好啊！可以有個機會咁樣出下街檔。嗱，唔使再撳啦，你部機冇壞啊！想知我同陳仔點樣大鬧廚房煮3餸1湯，記得留意下集 Instant Kitchen， 拜拜。我洗晒佢，好。